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尖仔嘅 channel 啊！珠海嘅住宅呢就千萬，上到成千萬，下到50-60萬都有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套稍微高端少少嘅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就係正豐嘅南灣首富啦。大家睇下呢個環境先啊。咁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發展商嘅背景啦。咁正豐咧佢係做開我哋一個市政嘅一個配套嘅。正常政府一啲配套咧，佢放出嚟咧，一般都係由華發正豐呢啲發展商去接手去做嘅。咁我哋咧，好似我哋珠海嘅城市用途咧，都係呢個正豐出嚟噶。咁正豐南灣首富咧，係呢個南灣大道邊上啦，佢成個啲地理位置咧係非常優越嘅。呢邊嘅話 location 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咧，大概10幾分鐘時間啦，同埋距離我哋嘅華發商都咧，大概就1公里嘅呢個距離啦。所以佢成個位置咧又比較方便啦。比較深受我哋一啲港澳人士嘅歡迎啦，呢度去關口都近啲嘅，咁可以睇下啲成個環境咧，就係我哋正豐嘅大門口啦。嗱，入到嚟咧就係一個超氣派嘅大門啦，俾人一種即係非常尊貴嘅感覺啊，非富則貴啊。行到裏面咧就係成個會所嘅位置啦。呢個大門口咧，其實珠海嘅住宅咧好少有嘅。嗱，門口有兩棵羅漢松啦。而家我哋咧係喺1樓嘅位置，佢下低負1樓咧有一個下沉式會所。咁喺珠海呢邊咧，下沉式會所咧多數以豪宅為主嘅。咁陣間同大家介紹呢邊嘅3個細單位啦。咁其實呢邊嘅單位係比較多啦，有細嘅同埋大嘅。大嘅話銀碼比較高，我哋依家主要咧係講一啲細嘅單位吓。陣間同大家介紹76平方啦，同埋呢個85平方。仲有呢個99平方嘅，呢3個咧係比較銷量比較高嘅單位吓。咁同埋呢度嘅單位咧，佢一個得房率都會比較高啲啦。佢好似我哋最細嘅76平方咧，可以做到3房嘅單位設計啊。呢邊咧係1樓嘅位置，我哋而家咧就行到負1樓去睇下佢成個下沉式會所嘅一啲設計啦。咁正常呢邊咧係可以行電梯落去嘅。咁而家就展示下俾大家行下呢個步梯。佢呢度有個螺旋步梯，行到呢邊下低咧就係成個下沉式會所啦。咁佢會所嘅內容都幾豐富下嘅，有呢個恆溫泳池，有德波嘅呢個球室啦，同埋有呢個健身房啦，仲有呢個暫時作為銷售部嘅呢個會客廳啦。後期咧會改造成為呢個咖啡廳嘅。正豐嘅用料咧就比較好嘅，佢呢啲公眾地方咧，佢啲設計啊又比較豪華，同埋用料比較充足。行到呢度咧有個我哋叫做聚寶盆啦，呢個位置。正豐南灣首富佢一個風水設計咧係好有講究嘅，因為呢邊咧係背靠我哋嘅黑白面將軍生啦，同埋我哋係可以望向我哋一個南平水庫。咁如果係比較講究風水嘅朋友咧，可以睇下呢度啊。後邊係橫山嘅，山後邊咧仲有個水庫仔喺嗰度，我哋叫南平水庫。咁而家賣緊嘅單位咧，我哋頭先講咗係以呢個細單位為主啦。最細76平方咧，佢最低即係2、3樓嗰啲上車位咧，上車價咧就係大概196萬左右。呢個係比較低少少嘅樓層啦。咁正常樓層咧會貴翻幾萬嘅吓。睇下佢嘅會所配套。咁佢一個園林嘅風格咧，就係以呢個中式嶺南風為主啦。咁其實我哋睇樓咁多年嘅，始終覺得中式嘅先係最靚嘅。呢邊咧有啲會客廳啦，就好似呢個會客場所咁樣，茶室間。如果後期有朋友過嚟氹下你嗰陣時咧，佢喺呢邊坐下咁飲下茶，都係比較高檔噶會客廳。轉過嚟咧，中間呢個下沉式嘅嶺南風格園林咧，嗰度咧有個亭仔設計啦。行過嚟呢邊嘅話就有個健身房啦。咁健身呢啲我就唔係好在行啦，大家去睇下佢嘅器材咧係咪好比較齊全啦。一眼望過去咧係比較大嘅。OK， 睇下其他嘅配套。呢邊咧仲有啲會客廳，好似呢個咧而家係發展商暫時用嚟開會用嘅。咁平時咧，以後有啲咩大型嘅組織啊，業主有啲想搞活動嗰陣時咧，呢個房咧可以用嚟搞一啲活動。呢邊
大家可以睇下。行到最前邊咧，有一個篤球室啦。呢個係篤波啊，咁咧就唔係嗰啲狗球啦，呢個係斯諾克。如果有呢方面興趣嘅朋友咧，咁都可以過嚟玩下嘅，暫時係唔收費嘅。呢邊咧有佢嘅一個恆溫泳池啦，咁可以透過呢邊咧嚟過嚟睇下。而家呢個泳池咧已經係正式可以用嘅，已經係游緊水噶。佢呢個係恆溫泳池啊，行過嚟咧明顯係好溫暖嘅感覺啦。而家暫時咧就仲未收費，如果係喺呢邊業主咧可以過嚟用下嘅。OK，呢邊嘅係一個下沉式會所嘅設計啦。咁園林嗰邊咧就仲未完全做好晒嘅。我哋而家咧上去咧又睇下示範單位。佢呢邊嘅示範單位咧係一個異地板房。何謂異地板房咧？佢就唔喺實樓上邊嘅，佢喺另外一個地方咧1比1打造一個板間啦、樣板房啦。佢雖然咧就唔係實地，但係咧佢係尺寸同埋一啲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而家又上去睇下。Hello， 歡迎參觀南灣首府嘅樣板間啦。咁呢度咧係異地嘅示範單位，我哋實體樓喺上邊。呢邊又喺花園底下起咗3個示範單位啦。佢唔係呢個實際嘅交樓啊。咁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花園樓下啦。到時候交樓標準同呢個尺寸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好多交付標準俾到嘅嘢都唔同啦。先睇下呢個細啲嘅，佢呢度咧細單位有3個啦，76平方同85平方，仲有一個99平方嘅。從細嘅呢邊開始睇下。雖然咧75平方，但係呢佢做到咗3間房啦，同埋一個洗手間嘅。入到嚟咧，佢明顯嘅得房率比其他嘅單位會多好多啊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廚房位置咧，廚房係呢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。佢呢邊正方嘅每個廚房咧，佢都有派一個中島櫃俾我哋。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作為一個中西廚房啦，即係你中身可以做完之後，你想叫下扒咧喺呢邊，唔係中大呢邊坐下去叫下扒，即係中西都有廚房啦。同埋你可以做到半開放式嘅。有啲人驚油咁大嘅話，呢度就將個玻璃門咁拉過嚟。呢個廚房咧係交樓標準嚟㗎，確實係有嘅。咁呢度裏面咩冇咧？牆板冇嘅，牆布冇啦，單係冇。其實交樓咧就係一個白色嘅空房啦。除咗廚房係有嘅，咁其他都冇。呢度睇到咁靚啊！講真啊，大家注意下。同埋呢個露台咧，佢到時候都係有呢個圍欄嘅，唔係呢個封玻璃嘅模式啊。用水櫃呢啲都冇嘅啦。佢雖然咧就係交付標準比較簡單啲啦，大家又自己後期再去裝飾下啦。到裏面3間房啦，呢度係一個公用洗手間幾大下，講真，75平方做到咁大，真係好少見。裏面嘅嘢都有嘅。窗台呢個位又贈送嚟啦。再過嚟呢邊咧係個 B 房啦，即係我叫兒童房，佢係做咗榻榻米嘅設計啦。呢啲床咧要後期定製嘅。床咧要冚埋過呢個窗台嘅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呢間房其實咧係瞓人係比較難受啲啊，所以一定要做啲定製嘅床啦。行到呢邊嘅第2個客房咧，咁呢個客房咧就會比頭先佢大好多啦，同埋咧就會比較可以作為一個招呼朋友嘅位置啦。呢個位咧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話就係最大嘅。佢呢邊咧有個設計係咁樣嘅，將個窗台咧就做成呢個衣櫃，其實呢個位係窗台嚟嘅，佢又做咗啲櫃仔咧，將佢利用起身，將個窗台位咧做成咗衣櫃啦，咁啊慳翻咗一個衣櫃嘅空間啦。呢個位就闊啲啦。呢邊咧就係個75平方嘅啦。咁而家跟住鏡去睇翻一個中嘅85平方嘅，85平方咧就比頭先個大好多啦。咁同大家再講下呢度嘅一個價錢啦。呢度咧係而家成個正方南灣首款賣緊係最平嘅單位，低到一啲2、3樓咧，佢嘅一個價錢大概190幾萬啊，195萬左右，左左右右。正經樓層咧，比如一中樓層嘅佢就係200萬鬆啲啦。嗱，你睇翻呢個中間嘅連間嘅15平方一個。頭先咁樣正方形嘅呢個廚房啦，交付標準嚟嘅啦，有張露台同埋一個半開放嘅玻璃同門啦。廳嘅呢個開間比頭先會大啲啲，大概大咗10幾20公分度啦。
呢邊嘅話係個露台啦，露台同樣嘅而後期交樓咧有呢個圍欄圍柱啦，就冇呢個玻璃窗啦，護牆板係冇嘅啦。跟住咧唔到裏面都有三間房，呢度比頭先對比咧就多咗一個洗手間，合房仔大家緊張睇下，都係冚過飄窗嗰個位嘅。呢度嘅話洗手台咧就在出邊嘅啦，方便有人用緊嗰陣時，出邊可以洗手啦。咁而家呢度見到嘅嘢都有嘅啦。呢個合房仔都係咁嘅，窗台位係送嘅。再睇翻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比頭先大好多。配套呢個套廁有嘅啦，正方形嘅套廁，交樓都準備嘅。呢邊擺咗張1.5米嘅床，空間咧其實係啱啱好，唔會好大啊，冇想象中咁大。但係咧，我哋要理解到佢呢個係85平方嘅單位啊，85平方可以做成咁，已經係相當於一啲正常樓盤嘅100平方左右嘅啦。咁大家了解下呢邊嘅價錢，大概咧就係200幾萬啦。最低戶型啊，最低層嘅2、3樓200萬左右。咁咧對比翻呢個係99平方嘅，99平方咧其實已經係好誇張嘅。呢邊咧係4房，不過佢呢邊嘅將一間房咧係剝咗佢變成廳。其實呢邊咧係交樓處咧，交樓嗰時呢度係有埲牆喺呢個圍住，呢個房嚟嘅。咁佢又改成咗將4房改成咗3房啦。其實整體設計咧都係幾開容嘅，而家重新睇下佢呢個設計係點嘅。呢邊咧係有個洗手間啦，入門口處咧，我哋翻到去屋企先可以洗下手、洗下腳，咁咧係入到屋企乾淨啲啦。交付呢個面咧係有嘅啦，呢啲鞋櫃咧係冇噶。呢個位咧其實係一個飄窗位嚟嘅，呢個位係鎮上嘅，所以咧鎮上面積比較多啦。南北對立，廚房咧真係 OK 嘅，其實佢啲交樓標準咧比一般嘅立盤係好好多咧。咁都係有一個環抱型嘅一個廚房設計啦。留咗冰箱位，雪櫃咧可以擺一個有門嘅雪櫃位嚟嘅，同埋交付嘅到時候都係呢啲嘢噶啦，唔會變噶啦。南北對流嘅露台啦，呢邊呢個露台會都係到時候交樓都係冇風玻璃㗎，大家睇下好啦。咁大家睇一啲用品間嗰時，自己要識判斷個講出嚟，到時候冇呢啲嘢，大家可以諗下交樓嗰時係咩樣嘅。交樓下底有個圍欄，上邊呢啲嘢冇嘅，可能自己搞啊。呢邊咧有個通喺呢度，背景牆都冇嘅啦，背景牆係白色嘅膠漆嚟嘅。行到裏邊咧有3個大房啦，頭先個房已經 book 咗嘅啦。呢度 BB 房，大家睇下。呢度有客房啦。佢呢個99平方啦，甚至100平方咧，做出咗呢個大平層嘅感覺啦。一般係好少見嘅。睇下呢個洗手間啦。正常佢唔會有咁多嘅空間俾我哋，呢個係利用咗好多面積，送咗好多面積，窗台啦呢啲都全部係襯送嘅啦。同埋呢張床嘅係一個1.8米嘅床啊，1.8米床擺咗落去咧，仲可以3邊落床，仲有充足嘅空間你可以擺衣櫃啦。所以正方林幫手嘅設計師又好犀利嘅。呢邊嘅雖然佢嘅單價貴啦，其實我哋唔叫貴，叫做高端啲。呢度單價大概咧係2.5萬1平方咧，2.5萬，比一般嘅珠海住宅咧，比如一啲斗門啊嗰啲又100蚊左右嗰啲又貴咗1倍。咁大家要知道一分錢一分貨，貴價嘢咧有佢嘅好處嘅，地理位置好啦，同埋保值啦。咁大家自己斟酌下啦，係想要一個平靚正退休場所，定係想要一個高端啲有增值空間嘅場所咧？大家可以自己斟酌下。OK， 今期視頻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加翻我 WhatsApp 啦，我呢邊咧俾個詳細價錢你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